Hello，大家好，又係 Peterson 同大家見面啦。今日東西兩面 talk 吓，咁我而家就喺東岸嘅多倫多啦。咁我哋又見到阿 Greg 啦，就喺西岸嘅溫哥華同大家見面嘅。Hello，你好，大家好，大家好。你好啊，喂，又剩咗話眨眼都成個月冇見面咯，我哋成個月冇見面咯，係咪啊？呢排啲菌勁啊，大家都病啊，你有病時我有病。係啊，我啲感冒都係啱啱好翻咋，都病咗差唔多成個月啦。而家係真係好鬼毒嗰啲感冒，係啊，都係啊，我仲咳緊咯，咳到而家都仲咳緊。係啊，真係麻煩。而家你仲咳緊啊？咁大劑啊？唔係，因為我一咳好麻煩啊，我氣管敏感啊，一咳親咧，跟住係先。好鬼耐啊。哇 ！SBB 話我哋 finally live 啊，你好你好，冇啊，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啊。係，而家我咧就啱啱頭先同阿 Greg 講，我啱啱而家仲開緊工，咁啱啱而家喺架車度同大家做 live 啊，梗係直情忙到都冇時間可以喺屋企做啦，變咗。我咪話同邊個一齊講咯，不如翻咗屋企先。佢唔好啦，費事啲。冇啦，我驚太夜啦，跟住你又要等住我，咁我諗住，喺度做啦。我而家喺呢個 Markfield Mall 嘅停車場嗰度啫嘛。嗱，好近嘅。4月啦，通常啦，好多時我哋都會留意就係話嘅櫻花季節啦。你哋嗰邊興唔興睇櫻花？係啊，櫻花有啊，而家啱啱開咗啊，櫻花而家啱啱喺 High Park 啦，同埋 North York 有個公園都有，咁仲有呢個日本文化中心都係有嘅，開咗啦，好靚啊。OK，我哋開始尾聲啦，係啊，但今年幾好啊，因為以往咧呢啲咁嘅櫻花季節咧，通常溫哥華嘅特色你知啦，係啊，落雨落得好犀利噶嘛，一出呢頭出櫻花，嗰頭落大雨咧，咁揼到啲櫻花甩晒。咁今次好天一直都，咁無論係白色啦，而家呢輪係粉紅色啦，都好係嘛？係啊，都掂下咯，係咯，還好啦。加拿大老華僑同佢 say 個 hello 啫，咁好耐冇見啦，我哋大家都，咁就係你嗰邊啲櫻花好靚喎，我望到好多人分享咧，你哋嘅嗰個公園影到櫻花成條街咁樣都好靚噶嘛，你溫哥華嗰邊多咗，而家多咗好多地方，佢哋好在咧，啲人分享嘅時間咧，佢會話埋俾你聽，佢見得到。以往咧個特色咧，落去咧 UE Park 啊呢個地方咯，多咗好多地方，正啲係嘛？一啲嘅街邊有啦，咁樣都幾多人㗎，係啊。咁好咯，其實都靚咗，我見到咧好多人，尤其是而家啲人有冇咁多咧？有冇咁多人去打卡咧？仲我見就有，好似我3個禮拜前3個禮拜前嗰陣時櫻花嘅時間，我車我仔入 Surrey 嗰邊打波啊，咁經過啦，咁經過一笪地方咧，好似類似 City Hall 咁樣，後邊就有個公仔，都幾犀利啲櫻花，都幾多人。唔錯係嘛？似乎係我見到有人着婚紗嘅影相添，係啊。OK，唔錯唔錯，因為啱啱咧，我哋琴日咧就有個大風暴，咁咧就時速有啲地方話有咩都唔係龍捲風嘅，即係嗰啲叫做好暴風啦，咁差唔多話100公里喎，有啲城市就吹到啲嘢，啲樹都斷咗啊，直情係咁樣，咁所以咧即係成個地方琴日就忽然間你估唔到啊！我哋琴日咧下晝嘅時候個溫度有成28、29度喎，跟住忽然間個大風暴一嚟，一落好大嘅雨，跟住咧由28度過山車咁咧，到夜晚係得5度。哇！真係好遠喎，爭成20度喎。係啊，好犀利啊！跟住佢哋話有個呢個叫低氣壓嘅氣流衝咗入嚟多倫多，咁跟住成個安省有好大部分嘅範圍都狂風暴雨啊，甚至即係水浸啊咁樣。咁跟住但係過咗琴晚嗰個風暴啦，咁咧嗰啲風走咗之後咧，今日忽然間又變翻好好天喎。OK， 幾多度啊而家？係啊。而家外邊溫度，我睇到應該而家係有8度到10度。OK， 8度到10度，都 OK 嘅，冇風喎，冇風變咗都唔係話太差咯，係啊，還可以。
係啊，係啊，有冇留意？阿星姐咧，多謝你支持。有冇留意大選嘅結果啊？聯邦大選有啊，睇咗啦。咁啊，大選結果就即係都唔係話出人意表嘅，即係少數政府咁啊，好多人亦都有人歡喜有人愁啦。咁啊，亦都會話喂呢一個係咪即係所謂叫做即係會唔會話即係尤其是你知啦，而家好多人講啦，哎呀，因為而家咁樣搞咧就玩完啦，點啊，加拿大冇啦咁我又唔覺得話真係去到咁嘅地步，但係咧又咁講呢2-3個月咧出邊街嘅人嘅消費力係弱咗嘅，同埋咧啲人嘅即係尤其是買樓啦嘅誘因係低咗好多嘅，咁亦都有唔少嘅所謂叫做摸貨嘅咧，就係蝕讓緊嘅。而即係報紙呢幾排都有放出嚟啦，即係之前咧大家都暗啞底唔肯講啊，或者輸咗唔好提啦咁。但係咧近期咧啲報紙咧就開始披露就係話啲人咧摸貨嗰扎咧，而家係即係之前太熱衷摸貨嗰啲 condo downtown 嘅，可能講緊蝕咗25到30萬一個單位。哇 ，OK， 係啦。即係佢哋咧，因為如果收唔到樓咧，個 builder 會告到佢甩褲嘅，真係告到你破產嘅。咁有2個 builder 咧，近期咧報紙都有賣嘅，就有100幾個買家就撻訂，或者即係唔要貨，咁咧就 builder 就開 case 就告佢哋，講緊嘅要佢哋賠償，講緊就算摸完貨咧。都話要佢哋咧補差價。OK， 即係咧 builder 係啊 ，builder 嘅合同都係譬如喂你摸佢出去咁，但係佢話喂你呢個價咧帳面要蝕喎，咁而家新頂手嗰個一頂咗手都好，佢都話 builder 係有權追原本嘅買家繼續追落去。OK， 哇，係啦，咁都好辣嘅，咁就對好多買家而家就真係水深火熱啦，因為即係高位買嗰扎人咧，而家好多水深火熱，咁就有啲咧，仲有就係佢哋之前20年、19年、21年買咗樓花，到啱而家先收樓嘅，咁但係收樓咧。我唔知道你 BC 會唔會咁啦，即係如果 condo 為例咧，呢一邊咧就因為未當一個發展嘅項目咧，未有一個分契物業咧，未籌組到法團嘅時間咧，咁咧個發展商咧係會收你一個叫做使用費嘅，即係叫 occupancy fee。咁個 occupancy fee 咧就係講緊就係你欠builder closing 嗰筆數嘅利息咋嚇，咁之後 on top 就係估算1% 嘅地稅，再加你嘅原本估計嘅管理費，咁加埋咧有一啲譬如 townhouse 咁講啦，有一啲100幾萬嘅 townhouse 咧，佢哋而家要交緊9000幾蚊 occupancy fee。係啦，咁咧呢個 occupancy fee 咧唔係話俾你供樓嘅喎，呢個只係一個使用費嘅啫喎 ，OK？ 咁呢個使用費咧，你一路咁俾4個月、5個月、6個月，到 builder 話籌組到法團啦，跟住先開始先去同你講，喂，我哋而家籌到法團啦，係可以咩啦咁樣，咁咧你先有得開始唔使俾。明唔明啊？明個問題喺度啊！而家佢就係講緊呢樣嘢。咁 BC 有冇咧？我唔知道，真係 BC 冇呢樣嘢，多倫多先有啊 ，pre-occupancy 啊嘛，你未到 completion 之前發生噶嘛，係啊，得多倫多有。係啊，我嗰陣時呢個真係咧，而家呢排就係最多人講嘅嘢咯，即係有好多買家覺得好頭痕，即係好抌心啊！哇，我俾咁多錢出嚟，但係我間屋又唔係我嘅，即係仲有就係幾時收到樓？咁 builder 咧就話
我哋都未，我哋要大多數嘅業主收到樓先得。咁你知啦，尤其是好似而家咁樣啲撻訂 case 啊，或者佢哋都 closing 唔到啊，咁變咗咪成單嘢推後咗咯。咁所以再加埋譬如嗰啲嗰啲項目咧，又一路起嘅時候又延遲咗啊。譬如啲物價上升啊，樓價加埋好多因素咧，搞到咧即係嗰啲 occupancy fee，我聽過有一啲苦主話差唔多要俾成年啊。係啦，即係買樓，所以咧而家買樓花咧就好多人好驚啦，即係有啲人就唔理啦，即係嘿我使乜驚啊咁樣。但係而家咧好多人即係嗰單講緊就係話投資開嗰班人咧就即係驚啦，因為點解咧？過分槓桿之後咧，而家咧就變咗去槓桿化啦，因為嗰啲冇能力嘅人咧。就更加冇，就變咗嗰班人咧，就而家每一個單位，譬如蝕，你以前可能哇，我一個單位賺10幾20萬，咁摸貨摸得好過癮，咁啊甩晒出街。而家咧呢幾排咧，就呢一年幾咧就火燒後欄啦。有一啲即係講緊，即係摸得太勁啊！每一個單位蝕20萬，你都冇咗成球嘢噶啦。哇，好大鑊！不過咁講喎，你 pre-occupancy 嘅時間咧，其實可以租喎，不過要發展商去租就唔係你去租。係啊，所以都係有好複雜嘅問題。所以即係加拿大買樓咧就唔同或者香港嘅諗法，所以即係要好多嘢，要好多要知道好多運作啊，同埋要知道好多細節啊。裏邊有好多條文啊，即係唔係話哦，嘿，我買開都係咁噶啦，咁你就諗咧，你就錯晒啦，其實係啊，絕對係啊，因為咧我哋華人嘅 concept 啦，就係買磚頭啊，始終都會穩陣好多啦。冇錯冇錯，我記得有個 case 咧，我去啲 seminar 聽啦，聽到一個嘅嗰啲 taxation 嘅去分享啦，咁佢就話。佢話佢撞到一個老人家，幫佢做一個叫做 estate planning 啊，即係話嗰啲資產整，希望將佢嘅擁有嘅資產咧傳承落去俾佢個仔。係就係呢個老人家佢喺70年代嘅時間咧，已經買咗5個物業，OK， 全部5個物業。咁到而家哇肥啦！我哋大家聽到哇，大家都好係啊，成千萬喎，差唔多咁樣啦。跟住好啦，咁個老人家都幾大年紀嘅啦，80幾歲。咁喺 plan 嘅過程咧，佢不幸就走咗啦，未 complete，未完全 complete。跟住咁個 tax planner 就去接觸佢個仔啦。一坐低同個仔傾偈嘅時間，個仔第一個反應就問佢點啊你？佢話唉好煩啊，好多嘢搞啊，而家好頭痕啊。佢話我咁耐都唔知道，原來我媽咧有個即係出邊有個私生子啊。我而家先知啊，係啊，個私生子叫做 CRA 啊，分咗我一嚿錢啊！而家最大鑊係咩咧？最大鑊就係因為人走咗之後咧，個死亡稅單成日都講啊，加拿大咧冇遺產稅啊，但係有鋪地嘅過程。冇錯啊，冇錯。會同你計翻個 taxation， 個人走咗嘅時間佢俾幾多稅？係冇錯，係嗰個走嗰個人要俾稅，但係你要去。呢一紮被 freezing 嘅嘢，你要去解救佢，你要 pay 咗 tax。CRA 公司會話俾佢聽，我俾半年時間你去籌集，起碼去找呢條數。要籌錢啊！最慘要籌錢，因為你冇錢可以埋到單啊嘛。唔知用啲咩途徑嗱？你有層樓都好啲啊，係你個名啊嘛，你個名你都仲可以嗰啲嘢唔係你名下。咁你就係啊，所以 estate planning 咧喺加拿大係好緊要嘅，即係相對同你原居地比咧，喺我角度會覺得 estate planning 喺呢度加拿大好緊要，同埋係有好多唔同嘅問題係存在，尤其是咧你咁中意拿住啲硬資產嘅人咧，其實即係最好咧，即係我會覺得。即係都要諮詢下律師啊，喂，係咪時候或者 wealth transfer 啊，或者即係 disposition 啊，計數啦，唔好拿咁多啊，到某個年紀，因為有好多人諗住咧，就係嗰種心態，尤其是亞洲人好興嘅，就係咧，嗰間係祖屋嚟㗎，我諗住一代傳一代㗎，我一世都唔賣㗎啦，我2世都唔賣，3世都唔賣㗎。
但係咧每一次就會 hit 到每一個 disposition 咧，你其實一個 generation 咧就打碎打到阿媽都唔認得嘅，其實。咁 on top 再加其他林種種嘅費用啊，同埋即係唔好淨係 probate 先，淨係律師費都使唔少錢咯。我話俾你聽，因為啲律師費係計 percentage 嘅，即係佢哋唔係計flat rate 嘅咋咁樣，明唔明啊？係啊。係啊，好似嗱，舉個例子，好似我以前教會啦，租咗個地方啦，嗰度個區咧，基本上咧，嗰區全部都同一個地主啊，係一個地主。冇錯啦。主咧，佢唔使做嘢噶啦。點解咧？因為佢家族性咧就揸咗好多地，而佢家族性嗰啲地咧係講緊佢阿爺對上買落咗噶啦。咁嗰陣時傾緊同佢講話買咗佢咧係好難搞嘅，佢唔會買，佢只會租。佢只會租，用間公司租，因為佢賣嘅時間咧，嗰嚿錢又好犀利，所以佢唔會。嗱，呢個係個問題啦。第二咧就係其實咧，因為你買喺加拿大咧，即係如果你買硬資產，尤其是如果你開個公司，你個目標你只係買個物業 hold 住個物業，跟住咧就攞嚟收租咧。其實呢一個咧喺即係稅務上咧。即係呢個我嘅 understanding 咧，就一個叫 passive business 嚟嘅，咁咧就唔係 active business， 變咗係點咧？就冇咗一啲所謂嗰啲扣減啊 ，small business 可以享有嘅福利啊冇晒啦，跟住咧稅務咧就唔係即係你話small business 都係9.5%、10.5% 啫，咁sorry 啊，你係出租物業咧個稅係可以打到52%嘅，係啊，所以係好辣噶。其實即係咧，你每租1蚊收翻嚟，減咗 expenses 咧，有一半要分俾政府使嘅。咁又咁講，其實咧都有辦法做嘅，係啊，公司上面可以有啲嘅方法可以做到將嗰個 passive 嘅可以轉型嘅，係啊，係有方法。係啦，咁呢啲就深奧啲啦。即係我哋知道，如果以一個即係好多。暫時冇咁多 tax planning 嘅人，佢哋攞緊即係亞洲嗰套嚟。我諗住買2個物業收租，開個有限公司，跟住咧就一路分到 around， 將啲錢左手右手咁，我每個月就 drip 啲數出嚟，以為可以 dividend 啊，點啊，我就俾少啲稅啊。咁但係原來係 active business， 咁就算你扣完 dividend 咧，其實你都冇乜數位嘅。其實所以呢度咧係勁艱難嘅，係啊，係難噶。呢樣嘢啊，真係要計下數，揾下 CFP 去計下數。冇錯啦，即係我會覺得，喺呢一度咧，反而咧有啲人會喺度話，或者咧尤其是呢幾排啦 ，tax season 啊有好多人會同有啲人會講，會計師啊，都唔重要嘅，會計師啊，話嘥時間啊，會計師係垃圾嚟嘅，咁就係一味喺啲留言板咧就會講呢啲嘢，但係咧佢哋咧冇真係考究過咧，其實正式為你着想嘅會計咧係應該會將你話俾你聽，你今年收入幾多，你咧應該嚟緊咧要買 RSP 啊，買下啲 tax-free savings account 啊，或者之後 FHSA 啊 whatever， 跟住 on top。會同你話俾你聽，喂，你有個物業喎，你個物業係投資嘅喎，哇，其實咧你都如果你唔諗住揸住，可能要點喎，即係其實會同你講呢啲嘢嘅，即係唔係淨係即係純粹幫你報稅咁簡單嘅，即係好多人唔好明呢樣嘢就係。其實有咁講啦，CPA 咧 ，CPA 嘅好處咧就係佢會幫你去諗晒所有嘢啦，你俾晒嘅數字佢啊，佢會幫你大家睇一睇啦。但係佢唔會幫你 plan ahead 咯。CFP 嘅好處咧就係因為你可以幫你跟住全年嘅時間，幫你 plan ahead。你有啲嘢先咯，係啊。講開呢樣嘢咧，我 share 唔到添。我再 share， 睇下先下。我都唔係好識撳呢個 share， 睇下先 share image 唔得。我唔係好識 share screen 呢個 program， 我唔係好識玩。等我你繼續講住嘢先。我睇唔緊要，慢慢嚟，唔使急。因為我好想 share 少少 information。好啊。但係我就揾唔到個 picture。應該有個 share screen 嘅 function 㗎，你嗰度有啊。揾到。有嘅。OK。有嘅。見唔見到畫面？
見到，等陣。外面係嗱，你講開啦，報稅啦，報完稅之後啦，頭先我講咗啦 ，CFP 啦，咩叫 CFP 咧？就叫理財規劃師。咁佢哋嘅做法同CPA 好唔同啊。CPA 就係 accountant，係就係 CPA 就係話你俾晒所有嘅資料嚟，然之後佢幫你報稅。咁佢哋就話擺落啲 box 度啊，話俾你聽啊，計完之後出嚟。冇錯。哦，你今年可能你會有咁多嘅要交咁多稅，Y4 買 RSP 啦，但係CFP 嘅個 difference 咧就係話佢好可能佢同你傾嘅過程當中咧，喺全年入邊咧要幫你 plan ahead 去做咗啲嘢，導致唔會去最尾先買 RSP， 或者之前嗰日你做咗先咯。咁咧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應該要策劃下嘅。係啦，嗱，我知道咧嚟緊咧有個講座啦，咁就其實就係嚟緊嘅星期六5月3號，多倫多時間咧就係晏晝嘅1點半啊，晏晝1點半。因為佢呢個係西岸時間啦，係晏晝嘅1點半就有一場嘅講座啦。咁啊針對性咧就係講嘅註冊帳戶嘅。咁今次就除咗個 RSP 啦、TFSA 啦、RESP 啦同 FHSA 嘅，咁就會話俾你聽咧，每個帳戶入邊有啲邊樣嘢啱你，你可以令到你俾少啲稅。頭先就講咗啦，賺咗錢嘅時間俾少稅最緊要啊嘛。咁亦都會分析一啲誤區，有好多時咧啲人就會中招，就係話。特色就係話，人買我買 RSP 咪可以退稅咩？你又買時，係啊，冇去了解究竟應唔應該買，所以咧到時會講得好清楚。特別會針對講 RSP 入邊咧，除咗 RSP 之外，仲有其他方法可以扣稅，或者有冇？係啊 ，RSP 真係唔係人人都啱買嘅。係啊，嗱，大家留意喺個畫面上呢個 QR code scan 咗咧，就會有一個嘅 registration form 啦，就可以報名嘅。咁到時咧係個 Zoom 嚟嘅呢個。咁佢就會 Zoom 就會直接 send link 嚟俾你噶啦。咁我會俾一啲人咧擺埋上去嘅個 YouTube 嗰度，咁所以佢就啲人就可以報名啦，咁咯嚇。good 啊，咁啊，所以咧呢個都好緊要嘅，即係呢一類嘅一啲所謂資訊性嘅嘢啦，即係我覺得都值得了解，因為有好多人確實咧，即係對呢一啲 register plan 就好迷茫啦，跟住 on top 就係有好多即係好多。即係不同嘅 plan，但係又唔知點用，咁有啲人咧直情即係，唔好理咁多，買咗 TFSA 先啦，咁但係原來你嘅收入又有翻咁上下喎，咁點解唔買 RSP 先咧？咁所以即係佢哋諗唔明，或者佢哋以為，哎呀咁樣好啲啊嘛，咁但係原來 FHSA 點解我又唔買先咧？因為你打工，你成日都抱怨，你話加拿大打稅好金啊，加拿大乜啊咁啊。十句其八都係呢句噶啦乜都好貴啊，點咁但係咧，其實有好多方法係可以即係延稅啦即係 tax deferral 嘅。咁跟住 on top 咧，就係有唔同嘅方法可以有啲即係慳到下稅啊咁我覺得呢一啲嘢咧，其實我覺得值得去俾大家去聽啊分享咁咯，係啊，絕對嗱，你講起報稅咧，我諗起咧通常咧喺加拿大報稅嘅時間咧有個特色咧。如果自己報嘅話咧，譬如你用 TurboTax 咁啦，佢會有咧就有個 election 嘅。如果你剔咗個時間，咁每一年咧你就會收到一張咁樣嘅。如果係投票選民卡啊嘛，係啊，係啦，選民卡啦。咁啊，大家要留意喎，選民卡入邊咧佢有2個日子嘅，通常都有2個日子嘅。一個咧係提早嘅，一個係到時去投票㗎。咁大家就譬如你唔想去逼㗎，咁佢通常會係一個 weekend 啦，即係之前一個禮拜有個 weekend 咧，就會提早2-3日，你就可以去另外個 location 度去投票。係啊，同埋呢個咧，即係公民啦，公民咧佢就會有噶啦。咁所以其實呢個咧投票，我覺得喺加拿大係即係好多人或者會唔同意啦，會話我投乜都改變唔到噶啦咁。但係我會覺得其實咧你投票只不過係一個會覺得係應該所謂叫做呢度賦予俾你嘅權利啦。咁我覺得如果你行使呢個公民權利，我覺得係應該嘅，即係唔好即係好似認真講啦即係我都即係有聽過噶啦，即係好似 Tim Hortons 啊，即係有啲環聚居嘅 Tim Hortons 啦，咁啊好多都會打嘴炮。話加拿大如斯這般不美好啊，加拿大好差啊，加拿大好廢啊，加拿大好垃圾啊，咁佢搏命嘅一輪嘴咁講。但係咧，跟住你問佢，咁你哋有冇入籍啊？或者你哋有冇即係
佢話我哋啊都係 PR 啫嘛，我哋 PR 啊，梗係要攬盡啲福利啊啲嘢噶啦，我使乜諗咁多嘢啫？加拿大死都唔關我事啦，咁啊，即係咁噶喎。咁啊，講真，其實咁樣嘅話，你喺呢度有咩意思咧？係咪啊？咁跟住又會同你講啊，我喺原居地發生嗰啲事，佢係一清二楚噶喎。但係咧，對加拿大嘅政治啊，對民生嘅嘢冇乜興趣嘅。咁咧一見到隔離屋俾人打劫咧，就哇雷霆萬分咁搏命喺度send 俾啲人睇，哎呀治安幾差幾垃圾乜咁啊，就係即係你即係呢一個所謂循環嚟嘅，呢個係一個循環啊，所以唔係話某一個族群嘅問題嘅，其實咧係好多人咧就冇去真係親正去了解到成個所謂呢個機制嘅運作，而一路就去將呢啲即係叫做即係廢話，周圍話俾人聽，如此這般差。咁啊，尤其是而家社交媒體啦咁盛行啦，咁啊寫得越差越多 like 啦，咁啊更加多呢啲嘢啦，咁啊去即係某程度上咧，其實對好多人嚟講咧，係會覺得哇咩咁差嘅，乜嘅，即係其實冇乜特別嘅啫。其實你寫完之後咁你發泄完，咁其實你係咪有進步咧？我又唔覺得有啦。咁啊，你發泄完之後，你覺得會唔會個社會會好咗咧？咁其實我又唔覺得有啦。咁啊，一去到講真網絡媒體寫得叻，但係到你不如你出去去下啲講座啊，同啲警察自己講下，同啲議員去發表下意見咧，關我鬼事啊咁咯。嗱，記住咧，加拿大係一個民主社會嚟㗎，千祈唔好睇話咧，你唔發聲啦，你唔講嘢咧，你唔去投票咧，唔會有咩，即係話我投冇㗎啦，唔會影響，唔係㗎，你又肯去發聲嘅話，就會改變㗎啦。舉個例子，仲大家記得多倫多以前唔係 HSC 㗎嘛，多倫多以前有 GSC 㗎嘛，咁我都唔記得邊一年啦，有一年突然間無啦啦政府就話係啦，我Federal Government 就話我 sponsor 俾嘅錢你個省份，如果你接受嘅話咧，咁你就改變啦，就好似 Montreal 咁樣，就轉咗 HSC。當其時多倫多同埋 BC 咧都係同一個 offer 嘅，結果啦，BC 有好多人去聯名咧去寫信名。跟住最後 BC 係改變咗，由 HSC 再轉翻到 GSC 同埋 PSD 嘅，即係話只要你肯 take action 嘅話，其實會改變啦。舉個例子，今次好似你話投票咁樣啦，話咪又係自由黨，比較多輸咁樣，個個都話要推翻佢啊，點啊，係嗱，即係喺個字面上其實就係自由黨贏咗，但係實際上黨都唔係輸好多。嗱，你諗下。想當日其實保守黨咧個席係咧講緊係得120席到啊，而家係149席啊。咁即係話其實你嘅一票係好大影響性嘅。即係嚟緊嘅日子，如果你繼續你肯行出嚟多啲去投票嘅話咧，真係會改變嗰啲嘢。其實係要關心多啲個社會咯。呢個我嘅意思就係話要多啲關心個社會，但係要真正身體力行地去關心個社會咧。呢個先係大家應該有得益嘅嘢啦，即係唔係淨係用個社交媒體打下嘴炮咁啊，覺得我有得益㗎啦，咁其實係冇意思嘅。最緊要係應該要令個社會有進步啊嘛，即係你對個社會你覺得咁不滿，哎呀啲物價又貴啊，啲生活成本又高啊，點啊，咁但係有好多人只要喺網度發泄，但係咧你有冇同你個區嘅議員去講下呢件事咧？或者你有冇同佢哋講，哇！你哋而家嚟緊又搞啲咩嘢，令到我哋大家都唔係咁舒服喎？咁樣尤其是罪案啦即係講罪案咁。喂，你哋有冇聯絡下即係啲社區居民組織啊？或者你有冇聯絡下你住嗰個社區嘅居民組織，或者你嘅區議員、市議員？喂，警政佢哋做警政㗎喎，咁點解你唔問下佢哋？喂，點解你哋要解決問題啊嘛？即係你唔可以話，其實，有咩講啊？48小時後又放人落添咁跟住最興就係講呢句咯，咁其實就唔應該係咁樣噶嘛。即係你應該你哋作為一個居民，你應該要去挺身話翻俾嗰啲
政治嘅人物聽，你哋要改變你哋嘅法例啊嘛，你哋係唔可以俾佢咁樣嚇，即係捉完又放翻出嚟，跟住又嚟開工咁有咩意思啫？咁係咪而家係社會呢個係社會嘅問題啊嘛？所以即係我會咁講啦，即係我會覺得應該要去更加去大家要傾咯，即係唔係話即係得個 talk 字喺個網絡度喺個 coffee shop 度講完就發完泄就完咗啦咁咯。喂，多倫多好似啱啱近排有件事發生咗喺機場嗰邊有個警員開槍打，即係嘣一聲嗰人就係嗰個就係一個據知道就係嗰個車就泊咗喺嗰個機場落客，跟住警察就跟到去之後咧，原來有個人有槍，跟住警察就開槍啦，還火咁樣嘅係啦。咁啊，其實就每一日都有啲不同嘅 case 噶啦，即係個治安，即係某一啲區域，尤其是啦，咁啊加埋就即係點講咧？我會覺得咧，就係因為有好多譬如冇能力嘅人就嚟咗呢一度，咁跟住咧，即係你話喂冇能力嘅人咪揾嘢做咯，但係佢哋話揾嘢做，我做乜要做啊？我老笠，我做老笠啊，笠架車啊，笠個銀包啊，笠人哋啲卡啊，咁我又生活到咯，咁即係有時係好過分嘅，即係你當你自己仲即係生存困難嘅時候，咁你又有呢班人喺度做嘢，咁同埋咧，之前有啲報道咧都講過咧，某一啲呢啲賊咧，其實係遊客嚟嘅。吓 ？OK， 即係遊客嘅民雀，冇錯，即係佢哋咧係嗱，即係有幾個組織啦，咁就係南美洲都有，中美洲都有嘅。咁佢呢啲係借一個旅遊簽證身份咧過嚟之後咧就做民雀，唔做民雀咧就去做偷車或者偷即係 Home Depot 嗰類型嘅嘢啦。即係嗰啲器材啊、五金工具啊咁，即係今日咧報紙又話搗破咗一個所謂偷五金器材嘅即係偷嘢集團咯。哇！幾百萬貨噶喎，成唔係少貨噶，幾百萬嘅偷咗，都好犀利，多倫多嗰個係啊，即係有好多呢類型嘅，就係話第一係咪社會嘅問題咧？確實係。因為冇嘢做，咁就要揾快錢，生活成本艱難，咁你咪做大事咯，即係冇辦法要做大事啦。即係有啲人係咁諗嘢啦，係咪？即係唔係話你想去做，但係有啲人係真係覺得，爛命一條咯，即係唔得食忽得啦，咁個心態啊嘛。咁跟住係㗎，即係呢個係好無奈㗎，即係呢個因為講緊嗱，即係好似有啲人同你講加拿大咧，20年前啊。我係唔使閂門瞓覺嘅，有冇聽過呢個說話？我有聽過，係嘛？有冇聽過話？哎呀，我唔記得鎖車咧，人哋都唔會開我嘅車門嘅。我去廁所漏低咗個銀包咧，都會有人俾翻我嘅咁。咁但係呢啲愛心事件咧，你會發覺俾呢個社會咧就一路衝擊到咧，而家啲人個喂腳都軟埋啊！你落車啊，撳嗰個alarm都撳多幾下要。make sure 鎖嘅，make sure 道門鎖咗啊嘛，個個都有呢個緊張嘅情緒問題。咁啊，跟住仲要譬如喂買 Tesla 啊，要點解買 Tesla？開埋 Sentry Mode 嘛，人哋行過如果揩我部車啊，佢唔中意我部車，我咪影咗佢，咪擺上網拉人咯，係嘛？即係又係要咁。咁你話其實即係其實。都唔知點解個社會去到咁嘅，其實有時真係係好冇安全感啊！嗱，溫哥華啱有單嘢weekend 發生嘅，咁其實都幾 sad 呢個個案。聽過。喺菲律賓嘅社群咧，有個 festival 啦，嗰個 celebration 啊，係啦 celebration， 跟住去到尾聲嘅時間，有個後生仔揸架車入去，撞死11個人，係啊，受傷咁樣。咁搞到好大件事啦！咁星島好嘢喎，星島揾咗啲資料出嚟，因為放咗啦。但係總之單嘢就好慘嘅，因為咧就講緊11個人死咗，咁加埋就係原來嗰位仁兄咧就係精神有問題嘅，
咁啊，原來個警察咧上次都去敲門，即係話俾人投訴定報警，跟住咧就已經上咗門，但係又不構成要鎖佢入去嗰啲 facility。係啊。咁跟住咧，繼而就出嚟做嘢啦。其實咧好 sad 㗎，咁星島咧都揾到幾多資料啊！星島揾咗出嚟咧，呢個後生仔其實係一個台灣人嚟㗎，係30歲。咁佢本身咧喺高雄市咧移民咗去多倫多咧，唔係 sorry 溫哥華咧喺10年到嘅咋。係咁過到嚟冇耐咧，佢爹哋走咗，即係經濟支柱冇咗，咁就將個壓力就放咗佢大哥身上。咁跟住個大哥喺舊年咧，唔知佢其實係俾人謀殺啊 homicide 係聽聞係 homicide 係啦，好 sad 咁樣。佢直頭喺Facebook 上邊咧去 share 翻咧，幫佢大哥去籌款啊，因為佢冇錢去安葬佢啦。咁佢寫咗篇文章出嚟嘅，就係話佢唔明點解喺一個即係佢咁和平嘅地方咧，都會有人謀殺佢咯。跟住因為佢阿哥走咗，經濟壓力咧去咗阿媽度，咁同埋同一時間咧，其實佢阿媽去借咗 mortgage 去俾佢大哥去買樓啊。歐西人爭好多錢，咁個阿媽都頂唔住啊！結果個媽又 suicide。係啊，咁佢又去幫佢阿媽去籌款，因為冇錢啊。搞到好大件事，所以其實都幾 sad 嘅呢個 story。咁本身呢個人佢本身都精神係有問題嘅，因為隔離其實啲人都講話，其實佢阿媽係一個好 nice 嘅人嚟嘅，佢哥都係一個好 nice 嘅人嚟嘅。咁因為佢相信係經濟環境問題啦，導致佢出現好多問題啦。同埋好多時咧喺隔離屋咧都聽到咧佢好大聲講。嗱，正頭先你所講咧，佢未去到一個嚴重到一個地步咧，構成係會對社會有威脅啊，所以冇送佢入醫院啊。冇送入醫院。咁 that's why 變咗就係佢唯有就係喺屋企喺屋企打。冇錯。即係呢件事咁咯。咁其實唔知啊，因為我自己睇翻就係話，即係如果佢唔係因為咁嘅緣故，唔係屋企大變化嘅話，可能佢亦都唔會有咁衝動出在咁。其實因為即係係咪因為會唔會係冇咗一個適當嘅治療，令到會咁嘅情況咧？絕對。所以呢個係確實係一個好，即係我會覺得都幾好慘啊。同埋成個睇嚟個 case 其實都幾複雜嘅，因為佢一家人都係有問題嘅。咁跟住到最後佢自己都冇辦法啦。咁佢咪即係已經去到個失控嘅邊緣。咁唯有即係咁樣就做啲咁嘅嘢。其實真係都即係確實係我諗又可以咁講啦。即係我覺得其實西岸個物價都唔平啦。第一，再加埋西岸嘅消費都唔平啦。咁住屋成本啊，其實已經佔好大嘅銀紙啦，加埋你嘅收入如果唔夠好嘅，咁其實你都唔係話真係確實咁易捱，係咪咁講啊？因為其實啲人去星島去話啦，揾翻個 background 咧，去 study 呢個人嘅時間，其實佢喺 UBC 畢業㗎，係讀，但係唔知要做緊乜，唔知要做緊乜咁咯。咁即係話。都幾 sad 咯，我只可以話係一個 sad story。係啊，所以我覺得即係要關心多啲，即係譬如屋企人都要關心多啲啦。第一，第二咧都要關心下，譬如啲朋友啊，或者即係多啲關心你身邊嘅人啦。即係盡可能，即係有咩情況啊，或者同你講有呢啲事發生咗，咁都要揾啲尋求一啲適當嘅協助啦。尤其是而家譬如就算新嚟嘅朋友仔啦，有唔少啊，或者都會有啲精神上嗰啲所謂嘅即係嗰啲 anxiety 啦，所謂緊張啦。咁另外就係有好多顧慮啦、焦慮啦。咁其實我覺得咧，都係要尋求一啲幫助咯。即係因為如果唔係咧，個生活啊，確實係即係會令到你自己都幾艱難噶嘛。因為同埋而家呢排甚至或者揾工嘅出路唔係咁有出路咧，我都聽過有啲人話揾咗4-5個月都冇工作啦。咁確實燒錢啦，同埋都好氣餒啊。咁所以有時都要，我覺得嗰啲朋友仔都要多啲同唔同嘅人溝通啊。唔好
即係匿埋啦，即係就算你唔想見人都要見啦。因為有時咧呢一個所謂呢一種嘅交流咧，係會可能對你有啲幫助。如果唔係你嘅情緒咧咁樣壓抑法咧，其實好慘嘅。咁啊，仲有好似話你講下體育嘅嘢係咪？要其實想講咩咧，就係話啱啱喺 Easter 嘅時間啦，Easter 嗰個 long weekend 嘅時間咧，喺多倫多同埋喺 BC 咧同一齊打 provincial 啊 volleyball provincial。哦，即係排球嘅省級比賽係嘛？省級比賽就係17歲嘅年青人同18歲，即係叫做 17U 同 18U 啦。即是2008同2007嗰班 team 去打，男女都有噶啦。咁就多倫多，我最初以為係 Pac-Man 嘅。因為多倫多好出名，Pac-Man 係好出名嘅。但係今年好似唔係轉咗，但係我揾唔到係邊一個。我仲攞第二。咁同埋每年咧呢啲咁嘅省比賽咧，就係佢因為 volleyball 咧係1月開始㗎個 club，咁就打到5月㗎。咁4月就係打省賽㗎。咁中間咧就係打一啲叫 Super Series 啦，就去排位啊，咁佢可以打到亦都可以入到 National 去打嘅。哦，我知。咁樣打法嘅時間咧，因為佢有排位嘅緣故咧，去到 provincial 咧，佢就會喺嗰度咧，就會喺芸咁多 kid 當中咧，幾百個小朋友當中咧，多倫多就揾8個出嚟，就叫做就叫 All Star。哦，我知。女啊，17啊，18啊咁樣。咁 BC 都係咁樣去揾嘅，一模一樣嘅。咁我相信其他省份都係嘅啦 Alberta 都會係嘅啦。咁以往咧睇落去咧，就一定係啲鬼仔啊鬼妹贏晒嘅。嗱，今年好得意啊！我見到多倫多有一個係 Chinese 嚟嘅，但係我唔識佢啦，我唔知佢係香港人定係唔係啦。BC 省咧有2個都係香港 family， 有2個我識我 family， 所以我知其中一個係我侄嚟，我知道2個香港 family， 咁就2個小朋友可以攞到 All Star 咯咁樣。咁我記得上次講完咧 U Sport 呢樣嘢咧，咁其實當中有啲人 send 個 message 問我，就想問多少少關於究竟譬如你係玩 sport 嘅時間點樣可以入 U Sport？ 咁其實我唔係熟晒所有嘅運動啦，咁就阿仔中意打 hockey 同 volleyball， 咁啊可以講多少少呢方面嘅嘢。如果你嘅小朋友真係有興趣玩 sport 嘅話，記住一定要 competitive。咩叫 competitive 咧？舉個例子，譬如 hockey 咁啦。hockey 咧打嘅時間咧，你5歲開始可以打啦，打到嗱喺東岸多倫多嘅時間咧，9歲就會 split into 2個 group， 一個叫 rep team，OK， 一個叫 house team。咩叫 house team 咧？house 就係話你報名就可以 join 噶啦。OK，rep team 咧就唔係你要 try out 嘅，每年個 season 9開始咧，8月嘅時間咧就係 try out 嘅時間。你就係揀唔同嘅 club。去 try out， 咁個 coach 揀你，個 coach 揀你，你 try out 如果個 coach 揀中你嘅話咧，咁譬如 A 係最勁啦 ，A1 啦 ，A2、A3 咁樣落去啦。嗱呢啲屬於 competitive， 咁講咧，你打 house team 咧係冇機會打到一啲 provincial 啊 national 嘅 game 嘅。rep team 先有機會。嗱，東岸係9歲嘅，西岸就唔係啊，11歲。OK， 去到 U11 先至。唔係9歲，係8歲。其實好得意㗎，你打嗰個 moment 咧，個小朋友咧未去到嗰個 age 嘅。U9 嗰啲咧，其實係8歲小朋友嚟嘅。到佢打season完嘅時間咧，去到3月完嘅時間咧，佢就會係9歲㗎。小朋友如果打 hockey 嘅時間咧，其實個 season 咧，如果係 house team 啦，即係初開始嘅時間咧，就係9月開始打到3月。如果 rap 仔嘅話，其實就要開始㗎啦。OK， 我知。同埋，如果你嘅小朋友可能初未玩過嘅話咧，你可以留意下。嗱 ，BC 係有嘅，我唔知多唔多人，我揾唔到。就有啲叫 intro program 係幾抵嘅。咁你係俾有個 package， 好似Richmond 啦，有個 Richmond Jack 嘅 program， 100零蚊，你就可以玩到佢3個月，同埋 full gear 俾晒你。哇！full gear 俾晒你喎，好抵喎！係啊，你唔使去買，好正，因為係個 sponsor 嚟嘅，係Bauer 一個 sponsor。我知。我有頭盔啊，
嗱，全副武裝你唔使擔心啦，全部好吸引喎呢個。幫你去 check 好晒啱 size 嘅，因為小朋友打 hockey 咧，你唔可以 oversize 嘅，oversize 搞唔掂。冇錯冇錯。咁所以咧又記住係 competitive 嘅。如果 hockey 咁，但係通常打到3秒嘅時間咧，有啲小朋友會 keep 住嘅，佢唔會俾佢自己 slow down。咁佢點咧就會打呢啲叫 spring hockey。如果唔係好 strong 嗰啲咧，佢 spring 未，因為 spring 咧就好 competitive 㗎，一打 spring 係即係差唔多打 rap team 咁㗎啦。咁如果你唔係咁 strong 嘅話咧，你可以 join 一啲叫 3 on 3，三個打三個，五個㗎嘛，佢3個打3個。OK，3 on 3點解要 join 呢啲咧？個好處就係因為個場入邊咧，佢會縮細咗嘅，將個場斬開一半 half court。咁你小朋友咧就掂到個 puck 嘅機會好大。因為5個時間你唔係勁嘅話，人哋唔交個 puck 俾你。3 on 3嘅話，得3個嘅話，你一定會掂到個 puck。密集式啲同埋個半個場就易揀啲啦，就冇錯。嗱，多倫多咧打咧就抵啲嘅，我成日覺得點解咁講咧？多倫多咧一直都係打 full court 嘅。係。我個仔開始打 hockey 嘅時間咧，都係打 full court，但係佢打到去9歲嗰年咧，啱啱轉制打。OK。咁即係話，如果你係 BC 省嘅話咧，你9歲以下嗰啲小朋友全部打 half court 嘅啫，好玩咯嚇。但係到佢再打上嘅時間就會變翻 full court 㗎啦。係先明白。咁啦，OK 嗱，呢個就 hockey 啦，幾好嘅分享啊！呢個係啦，同埋 hockey 咧，佢有一啲嘅有啲嘅 school 嘅，係真係 hockey 學校嘅，即係專業化咁講咯，係咪啊？係啦，你打到好 competitive 嘅話咧，你就會去啲 hockey school 度咯。咁所以咧，嗱呢個其中一個，不過嗱 to be honest 啊 ，Chinese 可以喺 hockey 入邊打到 U Sport 嘅話咧，真係有啲難㗎。少啲，我會覺得佢少啲，代表冇少啲，代表冇嚇。OK， 好。咁如果你講 volleyball 啦，因為我仔就轉型咗啦，佢打 volleyball 啦，佢就冇玩 hockey 啦。咁就打10年，今年先玩 hockey 嘅。佢同我講出年就打 hockey 啊，我話唔好啦 ，grade 12。咁 volleyball 咧就係由12歲開始，即係11歲啦，12歲，正12歲，應該係12歲。即係嗰年，如果你嗰年嗰 year 12歲嘅話，12歲開始，12歲開始，咁12歲就開始打噶啦。佢好得意，佢將個 U 擺喺後邊嘅嚇，因為個 U 擺前邊，佢唔知點解擺喺後邊啦。12U、13U、14U 咁啦。但係要留意打 volleyball 咧，有分就係話你玩係 school 定係玩 club。如果你係 competitive 嘅話咧，出去睇下啲 club，同埋仲要係睇下嗰啲 club 係咪出名。係咁嘅。係啊，點解咁講咧？hockey 都係㗎，都係你要睇下個 team 出唔出名。原因點解咧？你 volleyball 好 ，hockey 又好，你打到上去嘅時間咧，如果排位 OK 個 placement 排得高嘅話咧，自然就有 scouting 就會嗰度揾人啦。OK，係咪先？所以一定要係揾一啲比較 popular 嘅 club，即係譬如好似打 volleyball，Pac-Man 就好出名啦嚇。咁你就去揾呢啲嘅 club，同埋你去留意下呢個 age 究竟佢係咪好 strong？因為咧好犀利嗱，舉個例子，舊年我哋打 volleyball 嘅時間，舊年嘅 national 即係話成個加拿大啦，所有幾百隊嘅 volleyball team 過晒去 Edmonton 度就咁舊年嘅第1、第2、第3都係 BC 省嘅。OK， 咁嗰3隊，淨係講嗰3隊啊，淨係嗰3隊，其實啲人已經 circle around，大兜亂㗎啦，已經開始，因為你打到咁上下咧，啲人就想去轉，物以類聚，大家就勁人喺埋一齊咁咯。一來啦，二來咧，因為大家都想出位啊，因為好多人打到呢個位咧，都好希望咧俾人 scout 到，即係譬如 for example。係啦，我打呢隊嘅時間，我坐喺 bench，即係冇睇到我啦。咁如果我覺得我係比較係可以 outstanding 嘅，我咪去包咯。希望我坐喺咯。咁所以係會大兜亂嘅。咁所以你都要留意咯。咁但係啲小朋友好叻㗎啦，我可以話俾你聽，啲小朋友可能佢打12、13、14，去到14、15咧，佢已經知道邊啲隊係勁。係啊，明白。所以要留意呢樣嘢。同埋你去到特別係要留意去到16歲。呢個我純粹我自己個人分享啫。點解咧？因為你去到17就係11，
你16歲你就要係最後一年去轉位啊。哦，OK， OK， 咁如果你16歲你揾啱個 team，而你嗰個 team 係比較 outstanding 嘅，你17歲咧，你就會有好多 opportunity。哦，就搏住行啦，可以。係啦，舉個例子，如果好似我仔咁，佢本身就打 Richmond 嘅一個 team 嘅，係，佢覺得個 team 唔夠 competitive， 佢自己走咗過咗隔離個 city 度 try out， 係，咁就入咗一隊由本來係 national 10幾嘅，入咗一隊第5嘅 national。OK， 哦 ，OK， 咁跟住佢舊年因為佢哋嘅 placement， 佢哋喺 national 攞到第2，因為咁嘅緣故。17佢就可以打一個 game 喺西岸叫做 Best of the West。哇！而呢個 Best of the West 咧就好多 University 嘅 coach 啊，同埋啲 college 嘅 agent 啊，就嚟去揾呢啲小朋友，就 invite 佢哋去嗰間大學讀書咁樣咯。哦，原來係咁嘅。如果你係 placement 排得好嘅話咧，跟住落嚟咧你就容易咯。OK，I see。所以咁你個分享真係好有用，即係對好多，即係我想做一個，即係想走一條運動員，或者即係點樣去做一個即係後生仔，但係又中意玩運動，點樣可以行嗰個 path 嘅咧？就呢個分享係好有用嘅。係啊，同埋其實真係幾開心咯！喺呢邊你可以打住波入去。係先，係啊，喂，咁啊，亦都聽聞話，好似話有劍擊係咪啊？因為阿張家朗個呢溫哥話係咪啊？哇，好快喎，收風收得。係啊，因為我有個朋友，佢個女就係好勁嘅玩劍擊。佢話俾我聽咧，呢個 weekend 喺 Vancouver downtown 咧，就係有一個好大型嘅劍擊嘅比賽，喺世界各地全部嚟參加。英國、美國嗰啲勁人啊，啲 top 人啦，全部過晒喺 top 嗰啲過晒咁咯。係，哇！咁啊，張家朗都有嚟，就係咁解啦。佢就哇，好嘢啊！咁有冇去睇啊？會唔會去睇啊？支持下咁。呢個 weekend 有 seminar 啊嘛，係喎，撞咗冇得去。係先，明白，收到，冇計啊！即係嚇，揾你唔係叫你啲仔女去睇咯。我仔啊，我唔知佢有冇興趣咧。fencing 啊嘛。fencing 我唔知有冇興趣嘅，其實都幾 challenging 㗎。我都同個朋友問過佢，fencing 咧都好 competitive 嘅打次，我個 record 咧基本上 online 揾得到嘅。係啊，係先，犀利。係啊，所以其實咁啊，所以你自己都好中意 fencing 係嘛？我自己一般其實我唔熟嘅。係啊，咁咯，係咪就係因為張家朗我先知，哇！原來香港嘅 fencing 好勁啊，都好犀利啊，好勁啊，真係。同埋嗰次睇到佢都好 impress 嚇，好似睇住個電視機。咁啊，嚟緊呢個 weekend 睇嚟，你都要搞下 seminar， 跟住就係咁多，又係一個 weekend 啦。咁啊，冇乜嘢特別啦，真係嚇，即係都要忙工作嘅嘢，係咪咁講？係啊，呢個禮拜要忙工作嘅嘢，同埋係啦，6月過嚟啊，我6月過嚟多倫多啊。好啊，6月過嚟大家一齊嚇，即係又見下面啦。係啊，我到時揾你去。好啊，係我食嘢啊嘛。好啊，唉，咁啊，梗係啦，過得嚟，梗係要嚇，又睇下，又食下嘢啊，又傾下偈啦，係啊，過嚟睇下環境咁咯，又。好唔好啊？係啊，你講咁多嘢啦，我諗你啲好啊，冇問題。咁啊，今日同大家講到差唔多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咁啊，亦都記得咧，就係個 seminar 其實都值得去聽嘅。即係如果你哋真係有想即係了解更多一啲 register plan 啊，又唔係好明啊，但係又唔知點運行啊，又想自己睇下點樣慳到下稅啊。咁我覺得其實呢啲值得去聽嘅。即係如果有好多人未聽過嘅，咁啊應該報下名啦，當然。係咯。好唔好啊 ？OK。OK。係啊，喂，多謝晒你啊！今日多謝你上嚟，今日亦都多謝你支持嚇。多謝。咁啊，嚟緊我哋又繼續下個月再同大家傾啊。咁啊，如果 suppose to be 咧，如果如無意外，應該係下個月嘅第3個禮拜3嘅。但係咧就希望唔好有感冒咧，陰公，真係呢個感冒真係，害死人嘅呢個感冒真係好差，呢個感冒真係麻麻地，成日搞到今次好多人都。下次傾嘅時間就可以開估啦 ，National 打完啦應該。係啊，啱啦。係啦。
係啊，好啊，咁好啦，咁我哋嚟緊下個月又再見啦，啊 OK，好啦，拜拜。好唔好啊？喂，早唞啦，good night，拜拜，see you，下次見，拜拜。拜。